And his opponent, 29 years ago on this very day, it was his turn to be the fresh-faced 22-year-old debutant with boyish good looks, a full head of hair and perfect vision. How little has changed in the intervening years. He hasn't been to a barber in decades. But lest we forget, he remains one of our all-time greats. Finalist at 49, 3 times a champion du monde. It wouldn't be a Worlds without Willow. Here he comes, the irrepressible, irreplaceable Mark J. Williams. Okay, let's go. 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估唔到我呢個時間出片啊！喺節目未開始之前呢，我首先要多謝咁多位觀眾啦。咁喺 Stanley Talk Snooker 運營咗咧，就短短未夠2年咧，就已經達到3000嘅訂閱啦。咁亦都履行小弟嘅承諾啦。咁如果睇開我嘅節目都知㗎啦，每加1000訂閱咧，我都會捐1000蚊做慈善㗎，同大家一齊共襄善舉啊！咁前2次咧，我就係捐俾香港紅十字會啦。咁今次咧就捐俾啦保護遺棄動物協會㗎。咁啊少少意思啊！咁我本來仲有好多3000訂閱嘅感言㗎，但係咧就因為世錦賽咧太多花生啦，咁我或者係留翻啦季尾啦，有個幾2個月嘅空檔時間咧，我再正式多謝大家啊！咁今日嘅節目就正式開始啦。咁啊32強講起啦，就係隨住賀新擊敗咗施佳輝之後啦，即係話代表住賀新咧就係唯一一個外圍賽嘅參賽者咧就勇闖16強嘅。咁亦都意味住啦，唯一一個16種子球手咧就32強止步㗎啊！咁啊一啲都唔覺得出奇㗎，因為咧16個種子裏邊咧，施佳輝係唯一一個咧係未攞過 ranking 嘅16強球手嚟㗎。咁如果大家有目共睹啦，喺上一季嘅球季咧，就施佳輝嘅進步空間咧就唔係咁大㗎。咁就希望咧來季咧施佳輝可以加把勁啦。咁啊32強啦，最精彩嘅一場賽事咧，我首選咗梅飛對范曾一嘅一場充滿張力啦，你來我往嘅賽事啊。咁啊當然啦，就精彩嘅賽事一定要動用到決勝局㗎啦。嗱，決勝局咧，范曾一咧就絕對有機會取勝㗎。當梅飛咧就救咗一個 snooker 之後咧，咁我相信梅飛咧就特登擺呢個位咧就睇下你搏唔搏㗎。咁啊結果范曾一咧就搏咗呢個紅波啦。嗱，搏呢個紅波咧就無可厚非㗎，因為打到個拼啦，再打埋開出嚟嗰個底箍嘅 open 咗個紅波咧就會超分㗎啦。咁啊結果咧就中晒梅飛嘅圈套啦，就梅飛打 Q 50致勝嘅。嗱，點解我播呢條片咧？雖然有一個50嘅 break 啦，咁但係咧梅飛咧視為啦佢係克魯斯堡以來啦係最精彩嘅一 Q break 嚟㗎，佢自己最滿意嘅一 Q break 啦。咁我哋可以睇住啲 Q break 咧一路講落去啦。咁大家留意一樣嘢咧，就係話，自從梅飛跟咗 Peter Ebdon 之後咧，咁喺呢盤波咧，我就覺得咧就真係發揮到作用啦。大家可以留意下呢條片咧，梅飛係每一個 shot 咧都係深思熟慮嘅，就冇以前咁瀨啡啊，冇以前咧就係後生仔咁話出 Q 就出 Q 啊。咁所以8強咧，趙心童一定要好小心對付梅飛嘅。咁但係賽事過程中咧，就我發覺一樣嘢咧，就係好罕見嘅。就係有一盤嘅重置黑球啦，梅飛係估贏咗公字㗎，佢係估公啦。咁啊結果係估贏咗啊，選擇自己發球㗎。咁呢個我係喺我咁多年裁判嘅生涯啦，就同埋睇咁多波啦，我係未見過㗎嚇。因為通常嚟講咧，開波嗰個咧就冇咩選擇㗎啦，一定係兩邊分啦。咁但係咧都會落有一個下風嘅。咁但係梅飛選擇自己開波啊，咁終於結果啦，梅飛就輸啦嚇，力盤。咁講下4個克魯斯堡新丁咯，
有3個咧就絕對適應唔到克魯斯堡嘅壓力㗎。但係 Stan Moody 啊 ，Stanley 咧就係完全不畏懼啊，完全係冇俾克魯斯堡嘅壓迫感影響到自己嘅。對 Karen Wilson 嘅時間咧，曾經6-2領先啦，7-3領先啦。咁我當時就好戥阿 Karen Wilson 擔心㗎。嗱，直至到第14局啦，當時 Stan Moody 已經超咗分㗎啦，3個4分罰分嘅。咁啊，真係我就個人認為佢就掉以輕心咗啦。嗱，呢個藍波咧搏唔搏咧就係我唔參與意見啊。主要嚟講咧，就係去處理呢3個 snooker 嘅時間咧，處理得好草率啊。咁其實第一個波咧就我都救到㗎嚇，咁個位置都唔細㗎。咁錯失咗之後咧就開始緊張。其實3個 snooker 咧，你只要夠中就得㗎啦，難度唔係十分高㗎，全部咧就係 miss 晒啦。咁所以咧就俾 Karen Wilson 咧清台致勝嘅。咁咧我相信呢局咧對 Stan Moody 嘅影響啦個打擊係好大㗎。嗱，明明8-6領前咧，就變咗7-7啦。咁結果咧，以下3局啦，都係拉咗啲負面嘅情緒啦。我相信啊，咁啊，最後3局俾阿 Karen Wilson 贏埋㗎。咁即係總共加蘭韋爾遜咧，就喺呢場比賽嘅尾段咧，就連贏7局取勝嘅。咁啊，坐足10幾局嘅過山車之後啦 ，Karen 咧就情不自禁就揮拳啦。但係佢喺握手之前揮拳啦，咁呢個動作咧就係俾好多傳媒啦或者係觀眾咧批評啦，就話佢唔尊重對手㗎。但係我就唔係咁講啦，就係適當嘅激情咧，我覺得係要㗎。咁佢啦，雖然未握手啦，但係啦，佢係冇嗌出聲啦，同埋咧就揮完拳之後咧就即刻同阿 Stanley 握手㗎。咁啊，頭先梅菲贏咗范增一啦，都有揮拳㗎。因為梅菲咧直頭係開口牌咧，就絕對係撐阿 Karen Wilson 嘅。佢話佢心目中咧由細到大識得阿 Karen 咧，佢絕對唔係一個唔尊重對手嘅球手啦。咁佢都係認同我講法啦，就係話有適當嘅激情咧喺桌球嚟講係需要嘅。咁我哋只要唔好過火啦，就譬如好似。我唔係揶揄羅拔臣啊，羅拔臣嘅 fans 唔好見怪啊，因為我覺得咧就如果係面向球手咧，賽事未完之後咧咆哮咧，我覺得係有少少失禮嘅。咁我唔係針對羅拔臣啊，以事論事嘅啫。咁我都幫羅拔臣講好説話嘅喎。咁亦都係32強啦，羅拔臣對龐俊旭嘅時間咧，喺第2局咧。就落後47分之下咧，台面51分棄權嘅，咁啊亦都遭受咧就裁判嘅 Terry Cameron 警告㗎。咁但係咧從畫面睇咧，你可以覺得咧，就係羅拔臣佢應該係計錯分㗎，或者佢係數錯咗啦，台面得2隻紅波啦 ，whatever 啊。咁佢係完全咧就好愕然啊！球證點解會警告佢㗎？咁收尾佢了解咗之後咧。佢都同阿 Terry 講 sorry 嘅。咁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好多外電報道咧就話有羅拔臣咧可能咧，除咗俾呢次警告之外咧，仲會俾 WST 咧係再要受罰款㗎。咁但係我就覺得啦 ，WST 都係通情達理㗎嚇，我覺得咧就唔應該罰啦。咁啊，其他16強嘅賽果咧，就馬叔啦就好唔好彩就輸咗俾 Barry Hawkins 啦。咁啊睇唔到馬叔我都好傷心。
咁頭先片頭咧，大家睇到 Rob Walker 咧就用一個非常搞笑有趣嘅方式啦，就介紹馬叔出場嘅。咁亦都坊間好多觀眾咧就覺得 Rob Walker 咧就係好唔尊重嘅場合啊。咁但係我就唔覺得㗎，我覺得咧就 Rob Walker 喺咁多年咧就帶俾我哋球迷就好多歡樂㗎。咁甚至係當事人威廉斯咧都話完全冇問題㗎。佢都話 Rob Walker 呢個咧就係一個跳皮 L 嚟㗎啦，佢講咩都冇問題嘅。咁而且佢仲話咧，喂10年冇去過飛鴨鋪，嗱呢句得啊，呢句得。所以我近期咧真係好中意馬叔咯，馬叔一個好大氣嘅人啊。咁而且我相信 Rob Walker 咧都同馬叔好熟㗎啦，馬叔同啲球證都好熟嘅。咁所以我相信 Rob Walker 講之前咧，佢都知道馬叔係唔會介意嘅喎。咁唔知大家點睇啦？但我就覺得啦 ，it's so funny。咁另外一場16強咧，就 Mark Allen 都贏咗 Kyren Wilson 啦。咁 Kyren Wilson 輸咗波之後咧，就好有風度咁樣啦，同Mark Allen 咬咗一陣耳仔啊，祝賀嘅。咁其實呢場波嘅賽後都有好多故事啊。咁首先 Kyren Wilson 咧點解會輸啦？發揮得唔好啦？原因咧就係話4月16號啦，即係喺世錦賽嘅前2日啦，佢太太要做一個大嘅手術啦。當日咧就係 John Virgo 嘅悼念會啦，佢好想出席啦，但係為咗照顧老婆咧，佢都係放棄咗出席㗎。咁我相信咧，佢就係懷住一個非常之焦急啦、非常之忐忑嘅心情啦，就係應付呢次嘅世錦賽㗎。咁之所以咧第一場波贏波啦，有一個絕地反勝之後咧咁激動咧，可以理解啦。咁另外一邊廂嘅艾倫啦，咁佢喺呢場比賽嘅第7局啦，你2-1領先嘅時間啦，嗱呢個乒波佢就選擇打6波防守嘅。咁當時嘅現場評述嘅亨特利咧就大發雷霆啊！咁佢係話諗唔到點解個職業球手呢個波係唔去嘅。佢話環顧咁多球手，要我諗一個啦，呢個粉紅波係唔打嘅話咧，領先5-1之下啊，佢係諗唔到嘅喎。再三強調，佢話 Mark Allen 有咁嘅心態啦，佢係永遠攞唔到世界冠軍嘅。咁艾倫賽後接受記者訪問咧，佢都答得好火爆㗎，好串下㗎嚇。咁佢話咧就話唔係每一個人咧都好似亨特利而家過得咁輕鬆寫意啊。咁但係佢補充一樣嘢咧，佢話亨特利咧30歲之後咧就未攞過 major 嘅冠軍啦。咁佢就話可能佢呢個固執咧，就導致佢嘅職業生涯嘅尾段咧就過得好窩囊啊。咁佢最後咧都晦氣地補充一樣嘢啦，亨特利係一個傳奇啦，佢兒時嘅偶像啦，佢話基本上咧就冇人咧就及得佢嘅。咁但係咧就呢句讚美咧都係有啲晦氣啊。咁當然眾所周知啦，32強最矚目嘅一場賽事啦，無論喺西方同埋中國啦，就係趙心童同丁俊暉嘅對決啦嚇。咁喺大家都發揮得唔係咁好嘅時間啦，大家都好緊張嘅情況啦，趙心童係贏咗丁俊暉嘅。咁但係全個過程丁俊暉都唔係捱打㗎，但係有時亦都失咗好多比較大意嘅波啦，所以導致落敗啊。咁亦都係唔出奇㗎，因為咧近期嘅丁俊暉就比較少比賽啦，甚至玉山嘅資格賽之後咧就未有正式嘅比賽，就直至到世錦賽啦。咁啊狀態唔好咧就係可以想像得到嘅。咁但係咧就喺從第一場波啦32強，我見到丁俊暉咧亦都努力咁改善佢個陋習嘅，就係嗰個窒 Q 啊。咁我見到佢第一場波咧就係全程係領先住阿 David Gilbert 打之後啦，咁可能心情放鬆啦，佢係做到晒啦，好多波咧佢都冇窒 Q 嘅。咁我亦都喺咧顏炳圖一個抖音嘅直播嗰度咧，就聽到顏炳圖咧對丁俊暉嘅評價。當其時咧就觀眾就問阿顏炳圖啦：
嗱，呢個唔係欣宜嚟㗎，呢個顏丙圖嚟㗎，可能美顏開得誇得滯嘅啫嚇。咁就問顏丙圖點解阿輝哥咧就近期個狀態咁低迷咯？咁顏丙圖就係話咧就嗱，佢形容就唔係形容疾 Q 啊，佢形容係二次出 Q 啊。佢話輝哥呢個二次出 Q 對佢嘅影響好大嘅。咁佢話佢曾經都試過有咁嘅情況一段時間咧，佢話好難改嘅。但係咧，小弟就睇到啦，小丁咧就對 David Gilbert 嘅時間咧就係刻意改咗呢樣嘢嘅。咁但係對趙心彤嘅時間可能咧壓力翻嚟啦。咁啊有時做到，有時做唔到啊。咁我希望咧就趁住呢個暑假咧，丁俊暉就可以咧再多啲訓練啦，可以咧就消除佢呢個二次出 Q 或者係疾 Q 呢個陋習咯。咁下一季咧打翻啲精彩嘅桌球俾我哋睇咯噃。咁16強咧有一場賽事就比呢場咧就更加轟動嘅賽事，就係奧蘇利雲對希堅斯啊。咁就啱啱藉着第一節啦，7-5-3節啦，一齊出場㗎嚇，全場轟動起立鼓掌啦，相當感人嘅場面嚟。咁啊，雖然拍片呢一刻咧就仲有3場波未分勝負嘅16強啦。咁但係出片呢個 moment 咧，就應該8強嘅 draw 已經出晒㗎啦。咁啊，亦都可能出片呢一刻啦，梅飛對趙心彤咧就已經開咗波㗎啦。咁頭先我講嗰啲比賽咧，我相信咧大部分嘅觀眾都睇過㗎啦嚇。咁我只係咧就同大家重溫一次嘅啫。因為世錦賽我相信咧就收視率就好高㗎，好多朋友啦。好多波都唔會錯過啦，咁不如我而家帶大家去後台睇下啦，啲幕後英雄啦噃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啦，球員出場嘅位置、集合嘅位置啦，咁見到啦有一個大媽啦，鬼鬼祟祟喺個門嗰度走出嚟啦。咁呢個就係李安小姐啊。咁佢呢個時間咧就係做緊一個 officer 嘅，咁我哋有行內嘅術語咧叫 spareman 啦。咁大家亦都可以睇下呢個賽程表啦，就係話佢擔任呢個崗位之前咧，佢都執發咗8盤波嘅比賽啊。稍作休息之後咧，就有第二個工作啦，真係好辛苦㗎。咁我哋大家就俾啲 credit 啲裁判啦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我係欣賞到五體投地一個英雄啊，一個無名英雄就係啦，圖中呢個啦，揸住個 camera 呢個白頭佬啊。隔離嗰個就 Paul Collier 勾水吹嘅啫，就唔鬼使睬佢啦。講笑啫嚇。Paul Collier 係 tournament director 嚟嘅。咁啊，講翻呢位宗師先生嚇 ，Jim Jones 啊，佢係 BBC 嘅資深攝影師嚟嘅。咁大家咧可以睇到啦，球手嘅出場嘅情況啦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啦，譬如好似畫面啊，趙心彤呢個低炒嘅 close up 啦，都係出自佢嘅手筆㗎 ，handheld 嘅喎，即係話手持攝影機啦，就懟到埋去趙心彤塊面咁滯㗎啦。咁我哋每當球手出場嘅時間咧，佢都係揸住個攝影機 handheld 咁樣啦，就影住球手出場嘅。喺今年嘅世錦賽啦，2026年嘅世錦賽啦。大會仲搞新意思，就改咗個出場嘅通道啊！咁阿 Jim 咧就仲要啦，就係褪後行啦，咁樣 handheld 去影住球手啊！咁我覺得啦，呢個世界咧褪後行最叻嘅咧就係 Michael Jackson 咧，就無可置疑噶。咁第二咧，我覺得就係呢位宗師先生啊，一代宗師，好嘢！咁同埋大家咧喺4強或者決賽啦，一個 one table set up 嘅時間啦。就可以留意一個電視畫面咧，就係當球手咧贏完一盤波之後咧，坐翻埋位啦，阿 Jim 咧就會揸住個攝影機咧，由地氈一路行一路瀡過去啦，瀡過去咧就影住球手個面啦，影住球手個面孔，影住球手個表情咧，就跟住又褪後咁樣翻去原位㗎。咁我當年啦，2012年、13年啦，咁我喺Crucible 現場睇波嘅時間啦，佢俾我嘅印象咧就係非常深刻㗎。點解我頭先講咧？2026年嘅世錦賽咧就改咗嗰個球員咧出場嘅位置啊，因為理由就係咧就係要揾錢啊。
WST 要揾錢咧就加咗啦。你可以見到頭先奧蘇利雲出場嘅兩邊咧有一啲特別嘅梳化座位嘅。咁呢個座位就叫做 Legends Walk 啊，咁傳奇通道嘅座位啊，收得好貴㗎。咁就由第一日嘅10點鐘第一節嘅160磅一節嘅收費啦，就去到決賽嘅 Even Section 咧，即係夜晚嘅 section 咧，就要收到315蚊英鎊嘅。咁啊，中午嗰節咧決賽都要300磅啊。咁即係話睇晒4節嘅決賽啦，就要1230磅啦，就係超過13,000蚊港紙嘅喎。唔係啩？咁啊，最後補充翻一個大新聞俾大家啦，可能大家都知㗎啦，因為咧呢幾日都鋪天蓋地去洗版㗎啦，就話沙特阿拉伯 Master 咧就係取消啊。咁啊，呢個消息一出咧，就好多球手啦都牙痛咁聲㗎。咁佢哋都話啦，喂，説好咗10年合約去咗邊咧？咁但係我最關心嘅一樣嘢咧，就話2年前咧，2024年塞林普贏咗嗰50萬磅啦，就究竟要喺下一季邊個賽事嗰度 delete 啦？咁呢個咧就我就最關心呢樣嘢啦。咁而家咧 WST 就未有公佈啊。咁但係各位球手都唔使咁牙痛咁聲啊，因為咧就係話來年嘅世錦賽啦，個冠軍獎金咧就會加到去625000磅嘅，由而家嘅50萬磅咧就加到去625000磅啦。咁英錦賽咧本來就係世錦賽嘅一半啦，咁出年咧亦都係世錦賽嘅一半啊，咁亦都係咧就有31萬磅幾嘅噃。咁亦都加埋咧 China Open 復辦啦，可能個獎金會由25萬去到30萬磅啦，就而家就仲未 confirm 啦嚇。咁啱呢3條數咧加埋咧，就算嚇未到50萬磅都相差不遠噶啦。咁啊，啱啱拍片之前咧，我收到一個咧我好開心嘅招式啊！就係我前些嘅集數咧，我提及過一位中國嘅新星啦，一個未來之星黃信伯啊，18歲嘅黃伯啦，咁我都話啦，佢轉職業咧就係時間嘅問題啦。咁啊，今年就終於就攞到中巡賽嘅最高分數啦，以排名第1嘅中巡賽嘅積分啦，就明年啊轉戰職業啊，獲得2年嘅 Tour Card 嘅。咁其實黃信伯咧喺呢次嘅世錦賽嘅外圍賽都過咗一 round，贏咗 Mitchell Mann 嘅嚇，咁啊有5000分嘅獎金啦。咁但係咧佢來年嘅 Tour Card 咧就要分數就清零噶啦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咧，就了解下咩叫 Tour Card 啦，咩叫職業資格啦。咁可以睇翻38集啦，我有詳細解釋點樣係職業門檻啦，點樣為之 Tour Card 啦、Wild Card 啦、職業賽卡啦。咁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睇翻38集㗎。咁今集就講到呢度啦，大家睇8強啦喎。咁我哋決賽後再見，拜拜。